Hello， 大家好，我係登勤，我哋今日就同大家講一講 PTCG 嘅一啲牌組介紹分佈啦。咁喺呢段時候咧，咁我都不得不咧，咁就去講翻我近排嚟緊喺電賽又好、大賽又好一啲比較高嘅成績。咁嘅時候，其實我係玩緊啲咩牌咧？嗰副牌就係胡地啦。胡地其實好多都係靠手牌而攻擊。咁所以其實有啲咩可以增強我哋嘅手牌咧？而我哋呢個牌組嘅配置又係點樣？我哋即刻嚟睇下啦。首先我哋牌組配置有3張嘅海西，呢張係 M1S 嗰張嘅海西，同埋有一張係40血嘅，係瞬間移動者嘅海西。咁我哋4張各有3張就即係呢兩款就各有特色嘅海西。咁我都會放3-1嘅配置，就係底就3粒啦，都基本配置啦。然之後咧就係會有4張嘅容基拉進化啦，咁好多進化都落3張啦。咁但係點解我哋會放4張中間咧？係因為當我哋未準備好咁多手牌嘅時候，其實容基拉係一個保守牌嘅一個 Pokemon 嚟，所以我哋都要攞到4張。之後就會係3張嘅胡地，咁呢副咧主角係胡地嘛，咁3張胡地係一定噶啦。之後咧，我哋今次配搭嘅卡咧，好自然係會有3個嘅兔龍弟弟，3個嘅兔龍節同埋1個嘅兔龍節 EX 嘅。咁好理所當然啦，兔龍節幫佢抽牌啊嘛。咁呢兔龍節 EX 都特別講一講咯。其實佢一技係最高，如果對上6隻都係 EX 嘅，係得到360傷嘅。咁當然啦，佢缺點就3個輪次推啦，呢個都要真係留意。好啦，咁之後就1張嘅含羞包啦。如果你攞咗一個後宮嘅時候，我哋做切肉胡地噶嘛，咁我哋後宮1嘅時候，咁我哋可以有呢個含羞包出嚟，鎖一鎖對手物品，可以拖慢對手嘅節奏，跟住自己做翻晒啲胡地器，之後再做翻自己啲嘢啦。之後就一張借米啦，借米係一定要落嘅呢副得嚟講，點解咧？我哋全部怪除咗正啱隻吉子雞 EX 之外咧，全部怪基本上都係一掌怪，係偏少血噶，最高血嗰隻只不過得140啫。咁呢隻就唔會成日出嚟噶嘛，咁呢隻就唔計佢啦。咁但係最唔計呢隻非常用打手，最高血得140啫。咁所以其實係必須要攞隻借米去防穿傷嘅。咁之後就吉子雞 EX 呢張就係可以話佢係兩掌怪而比較高血量少少嘅兩掌，即係比較上即係高血量嘅基礎 EX 怪啦。咁佢都係要落嘅，因為我哋都係保守牌嘛。咁我哋唔夠手牌就可能真係被逼要落隻吉子雞咁去到做呢個抽牌。好啦，跟住就 Pokemon 卡精靈就大概係咁啦。咁跟住咧就到我哋嘅 item 卡啦。咁 item 卡就有4張嘅好友寶分啦。咁啱都講咗啦，全部嘅基礎怪都係40血、60血、50血、30血，甚至乎隻借米就攞唔到，80血就呢個就攞唔到啦。咁但係4個好友寶分其實就係鋪海西鋪同時就基本上一定要噶啦，所以4個好友寶分走唔甩。3個超級球啦，咁就用超級球揾怪，其實係即係進化怪啦，透過直接用機啦，我哋唔想用高級球等噶嘛。咁我哋唔想用高級球揼多2張揾隻進化怪，咁咪唯有就用超級球搏運氣，睇下搏唔搏到啲進化怪出嚟。1張嘅黑暗球同樣嘅道理，只不過係翻抄底啫，而超級球抄面係抄底，咁啊多重保護啊。好啦，跟住就3個騰神嘅糖果。如果你手牌張數係夠嘅時候，足夠手牌張數去俾你做呢樣嘢嘅時候，咁你想直接打出嘅時候，咁可以直接躺進胡地去做之後嘅動作。2個嘅奇蹟修正檔，咁就因為我哋張 Ace 咧，陣間俾你睇下，張 Ace 係用呢個賦予能量嘅。咁所以咧，我哋如果手填咗賦予能量，咁手填唔到超 M 俾胡地進攻啦，咁所以就必須要奇蹟修正檔回填翻俾後邊，再手填賦予能量，咁就做到個正嘅效果啦。2個嘅夜間擔架，咁擔翻啲俾人分缺咗嘅弟弟啦、海西啦，甚至乎基拉胡地龍都係一個好好嘅辦法，佢係可以抄呢個嘅energy 啊，咁所以都係幾好嘅。因為我哋呢副啲係冇吊桿㗎，不過我仲有一張唔同類型嘅揾花氣魄區嘅掛入 deck 嘅一個動作，但唔係吊桿啊，俾你睇下。之後就係查月球啦、揾怪啦。點解攞一張咧？就因為我哋得一張嘅兔龍節 EX 同埋借米係需要查月球揾出嚟嘅啫。咁但係唔會2隻都企晒喺場㗎嘛，所以其實一個插波絕對夠嘅。
我記得就一個反擊捕捉器同一個嘅大地之容器。咁反擊捕捉器我哋唔會成日用腦袋去捉人噶嘛，咁我哋如果落後獎賞卡嘅時候就可以用反擊捕捉器咁去做咯。係啦，咁呢個點解我會落？咁陣間講到腦袋咁再講啦。大地之容器揾 N 啦，呢個就唔多講。啱啱話取替掉光嗰張係聖灰，聖灰係可以將咧棄牌區5張嘅寶可夢卡俾對手睇過之後加入牌庫並重洗。其實呢個係幾好，我覺得即係掉光就可以掉 A 第3張啫嘛。咁但係如果你想真係抽翻晒啲嘢，即係我呢個都抽牌2人嘅啫嘛。我覺得掉5張好過掉3張，所以就留咗雙聖灰啦。之後咧就 item 卡就係咁多噶啦，其實唔多 item 嘅呢部咧就。之後就支援者supporter 嘅部分啦，4張小光揾1張基礎，揾張1階同揾張2階進化寶可夢加入手牌並重洗牌庫，呢個就令到庫得更加順啦，可以好容易咁揾到啲弟弟啊、節節啊、拱基拉狐狸或者海西咁樣啦，呢個就更加好去更加穩定。好，3個老大的指令，咁呢副 deck 咧係最理想就係2-2咁樣收獎或者3-3咁樣收獎嘅，我哋係唔會想中間收到1獎怪，除非對手成團1獎怪啦。咁啊另計，如果唔係我哋係唔會想獎賞卡係領先1張或者淨係留1張獎賞卡係唔會想做，所以我哋係會針對對手嘅2獎怪嚟去做攻擊嘅。咁所以我哋3張老大淨加埋啱啱話咗嘅反擊捕捉器，咁樣就有4個捉位啦，去到去捉對手嘅2獎怪出嚟打。2個莉莉艾的缺儀，平時我哋係唔會用莉莉艾噶。平時呢部咧，如果你手牌張數到16、17、20張嘅時候，係唔會用到莉莉艾噶。點解先用莉莉艾咧？就係俾人哋騎到得分1-2張手牌，你top 咗或者 top 到一張莉莉艾上手，咁就可以直接用莉莉艾抽翻6張甚至乎8張，手牌張數補充，都係再用其他咩負能量啊、節節啊去抽翻啲牌，其實咁係最好嘅一個解決方法。最後一個 supporter 係豆子，豆子係可以揾一個嘅進化寶可夢同埋1張嘅能量卡上手嘅。咁能量卡就可以揾超能量啦、噴射能量或者賦予能量去加速遊戲嘅節奏，或者可以抽牌啦。跟住進化寶可夢就可以令到庫得更加啲順暢去運作啦。咁因為我哋用基拉啦、兔龍節節啦或者呢個嘅紅地咧，都係進化寶可夢都可以揾嘅，咁就更加好啦。supporter 就係咁多啦，就係10張。咁跟住咧就到競技場嘅部分啦。就2張對戰圓形競技場，咁啱啱都講咗啦。呢個 deck 啲怪係好少血嘅啫嘛，俾人哋2隻馬騮互相抌過嚟，其實已經抌死1隻嘅細怪，再用其他主力打1隻細怪，其實2獎入咗手嘅對手。咁所以我哋防止呢個動作咧，咁我哋就用咗對戰圓形競技場，希望拖一拖時間。咁我哋就因為佢對戰圓形競技場嘅效果咧，就係雙方所有備戰寶可夢係唔會因對手招式特性效果而被奉獻傷害之先嘛，咁所以馬騮咧係 OK 嘅，係啦，咁就另外一個嘅競技場咧就係夜間礦山，夜間礦山就係當雙方場上所有太精寶可夢使用招式所需嘅能量各增加1個無色能量。咁呢一個咧就令到多龍啊、噴火龍呢啲強力嘅太精怪打手，甚至乎而家好流行太精 boss 呢啲咁嘅打手咧，就可以令到多1粒 N 先可以進攻到，咁可能就會拖慢咗對手嘅節奏啦。人哋可能本身一個赤蟲加1粒結晶咁樣就可以攻擊到，如果可能就要一赤蟲一個結晶，再要多個嘅能量轉移先可以做到個效果。好，咁競技場3個啦，講完啦。而 energy 嘅部分就有5粒嘅基本超能量，呢個超能量唔算太多，咁但係又唔係話好少啦，5粒就中間中等。咁你5粒嘅超能量其實已經可以足夠俾狐狸去使用，因為狐狸都1粒能量，1粒能量攻擊到噶啦嘛。兔龍節節都係1粒能量攻擊到噶啦嘛。咁我哋呢啲係唔會攻擊噶嘛。咁所以我哋攻擊到人嘅時候得呢2隻噶啫嘛。咁隻含羞包都係攻擊到人嘅，咁但係佢唔使能量添。唔使能量，咁所以其實全部都1張能量可以攻擊到嘅情況底下，5張超能量係夠用咯。咁之後就1張噴射能量啦。當我哋俾人罰企嘅時候，就有隻雞出咗去，或者係啲兔龍弟唔好意思，冇 N 嘅一啲狐狸出咗去，但我哋手上冇超能量噶嘛。咁但係狐狸係要有超能先攻擊到噶嘛。咁我哋手填咗呢個俾佢係攻擊唔到噶嘛。
咁呢個都更加唔得啦。咁所以我哋可以噴射能量，噴翻有 N 嗰隻嘅蝴蝶上去，咁就可以做一個換位嘅效果。最後一粒能量就係賦予能量，都係呢張卡嘅 Aspect 卡。呢張可以插入去就可以叉能量就抽4嘅，呢個係叉能量就抽4嘅。咁呢個都係必須要用呢張嘅 Aspect 卡啦。而我喺咁多副蝴蝶之中，我都係冇見過人哋唔係用呢一張嘅 Aspect 卡去做狐狸嘅 Aspect 嘅。咁所以呢張 Aspect 係一定要落。好啦，咁今次介紹狐狸嘅60張嘅 deck 嘅料咧，先到呢度啦。我哋下條嘅星期4傾下偈，都係會講第2副 PCG 嘅 deck 嘅，咁就係 N 的索羅亞克。咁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啦，或者期待一下我哋下條片嘅 N 的索羅亞克。咁下條片都會係再下個禮拜4去到公佈嘅。咁我哋下條片再見，係咁先，拜拜。